現代福祿壽大護陰擊突摔角，新戲勁抽福祿壽玩埋摔角喎。尋日電影殺科，仲俾智慧笑添。我見到你三個咧，我知道個戲唔應該叫做咩，應該叫現代福祿壽。呢三條現代友真係。阿祖藍嗰個唔係普通嘅現代，係硬㗎。哎呀！又真係好突喎！哦，裝假狗。唔係護陰啊！本身咧呢個係一個護陰嚟嘅，即係好似我哋黐呢啲 pad 咁樣樣嘅。佢哋冇啊！你兩個冇護嘅。佢哋本身裏面嗰個係啊，佢哋我平時個人咧，即係全日都個人都比較興奮。其實我帶咗你唔覺啫。因為佢哋要拍摔角場面，仲要同高祖藍兩個頭嘅現役外國摔角手對打。佢哋成300磅啊，得唔知啊？係2倍嘅阮兆祥嚟嘅。我俾你聽，我去到係叫做恩豬嚟㗎係嘛？仲話大護陰好唔舒服啊！你諗下，如果你有嚿硬膠咁樣，同女性大 bra 差唔多。你哋扮女人都戴過唔少次 bra 啦。